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Marco 啊，今日同大家睇睇筆架山1號一間4房嘅單位，我哋一齊睇睇呢個單位嘅景觀啦。我哋睇睇呢個單位咧就向南嘅，咁可以望晒成個九龍塘一帶嘅景觀啦。今日有啲煙雨蒙蒙啊，平時可以睇到港島區嘅呢間筆架山1號嘅4房單位咧，實用面積1456尺。呢個橫嘅廳咧，大概有400尺向南嘅，十分之靚，客飯廳分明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嚟睇主人套房。一入單位咧，呢度有個主人套廁。呢度主人房咧，同客廳一樣，都係向南嘅，景觀咧十分之靚嘅。而家咧，我哋睇睇單位嘅客廁。後面咧有3間睡房，呢度係第1間睡房，第2間睡房，同埋第3間睡房。3間睡房咧都係朝北嘅。係啦，最後咧，我哋嚟睇睇呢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十分之長嘅，同埋大嘅，兩邊咧擺放嘢咧係完全足夠嘅。兩邊有櫥櫃。盡頭咧就係工人房，仲有一個窗可以十分之光猛。